Hello， 又係我 Sally 啊！我終於都復出翻嚟今期熱話啦，唔知大家有冇掛住我呢？嗱，相信上個星期五我哋有唔少版友已經同我見過面㗎啦，知唔知點解呢？即刻開始今期熱話。就係因為我哋上星期五舉行咗21週年台慶晚宴啊，而家已經圓滿結束㗎啦。首先要多謝一直支持我哋嘅版友，另外亦都要多謝各方廠商好友以及係代理嘅支持，令到我哋已經冇搞5年嘅台慶版聚可以盡興啊！當晚咧，我哋送出咗總值超過20萬嘅禮品俾版友㗎，令到每位出席嘅版友都可以有獎。活動中最精彩嘅時刻，當然就係有每次都玩嘅啤酒競飲大賽啦。而終極大獎中嘅大獎就由我哋嘅版主 Ken 哥奪得啦，而佢亦都再次送出嚟俾大家重抽喎，真係高潮中嘅高潮啊！而飯後我哋亦都即時開貼俾大家去分享當晚嘅戰利品，唔知你又有咩台慶難忘時刻呢？快啲去討論貼嗰度留言同我哋分享下。相信唔少師兄都試過二手買賣影音產品，但係近年香港騙案之多，真係估唔到連二手買賣都唔放過啊！我哋版上有師兄就分享，有人用支票扮現金入數，仲要扮趕時間交收，想以聲東擊西嘅方法去呃我哋版友4萬幾蚊嘅後級，所以佢都即刻同大家分享成件事嘅來龍去脈，等大家唔好中招啊！想知詳情係點嘅，就去我哋嘅 info box 入面嘅 forum 連結嗰度睇下呢位師兄嘅分享啦。最近傳出 Samsung 同 Google 正喺度聯手開發全新嘅 3D 空間音效格式，名為 Immersive Audio Model and Formats， 簡稱 IAMF， 中文意思就係沉浸式音效模型及格式，真係一個非常直接嘅名稱啊！根據 Samsung 嘅音效工程師透露 ，IAMF 擁有3大核心特點，分別係垂直聲音、AI 場景分析以及係用戶定製音效。不過目前仲未有產品採用 IAMF 嘅技術，相信仍然係喺開發嘅階段。但係以呢兩間公司嘅實力，大家覺得日後有冇機會可以同 Dolby Atmos 一較高下呢？ Netflix 日前宣布，佢哋已經完成重整成個 HDR 影片庫，承諾喺較少數據流量之下，提供更加好嘅畫質。通過將編碼從靜態轉為動態方式，更加精細咁樣調整數據流量，亦都可以更加有效咁分辨 HDR10 同埋 Dolby Vision 之間嘅差異，根據內容選擇更加合適嘅數據流量。今次嘅改變令到觀看 HDR 影片時嘅 bit rate 可以靈活調整，有助提高整體嘅畫質，而且可以令到畫面更加穩定。新嘅 HDR 編碼已經可以喺智能電視、手機或者係平板上面使用，不過喺香港呢一個普遍高網速嘅地方，相信就唔會有太明顯嘅分別啦。英國 Neat Acoustics 推出一款 Classic 系列嘅小型坐地喇叭 Mystique， 喇叭高度只係78cm， 比起同系列嘅 Elite 嘅90cm 仲要矮啊，係近年少見嘅小型坐地喇叭。即使係家居空間有限嘅玩家都可以考慮下。定價大約就係2500蚊英鎊一對。Mystique Classic 沿用 Neat 嘅經典設計，木音箱四四方方，設有一個向下嘅反射氣孔，配以4隻鋁腳連接底盤，採用同 Motive 系列中相同嘅134mm 指盤中低音單元，高音就繼續採用 AMT 氣動式高音單元。Neat 亦都特別調整咗分音器嘅設計，配合高品質零件，令到音色更加細緻啊！近日 Netflix 宣布將會獨家播放首部高達 3D 動畫《機動戰士高達：復仇的安魂曲》，同時推出第2條 trailer。成套動畫採用 Unreal Engine 5嚟到進行製作，現時宣布共有6集，每集30分鐘。《機動戰士高達：復仇的安魂曲》係全新嘅高達作品，將會以高達正傳嘅第1部作品為背景，聚焦戰爭期間喺歐洲戰線上展開嘅故事。而今次最重要嘅機體設計就由設計過多部機動戰士高達作品嘅山根公理嚟到負責。除咗呢部作品之外，《機動戰士高達 Seed Freedom》嘅劇場版亦都會喺2024年1月26日喺日本上映。無論你係邊個年代嘅高達 fans，都一定非常期待啦！
近日 OnePlus 最新嘅旗艦手機 OnePlus 12就正係主打突破性嘅亮度表現，同京東方共同開發嘅東方屏峰值亮度可以達到4500 nits， 冠絕所有嘅手機屏幕。喺如此高亮度之下，東方屏仲可以有2倍以上嘅壽命。透過畫素膜層優化技術，首創出高精度工藝，將顯示、護目、流暢度都同時可以做到巔峰。更加指落雨嗰陣都可以正常咁樣觸控。OnePlus 12採用 Qualcomm Snapdragon X Gen 3處理器，相機鏡頭亦都有多項技術以及係相機名廠哈蘇嘅加持，規格非常之強悍啊！根據 Netflix 喺11月底公布觀看率調查所得，動畫電影《蜥蜴伯伯李歐》一上架就高居英語電影排行榜嘅榜首，首週就獲得3460萬次嘅觀看，創下 Netflix 原創動畫開畫最佳紀錄啊！而另一焦點，魷魚遊戲真人挑戰賽開播首週就獲得2010萬次嘅觀看紀錄，登上電視節目排行榜嘅榜首。另外，導演大衛芬查新作《殺手》以880萬次嘅觀看次數，連續3週喺電影排行榜排行第3。而 Netflix 重頭劇《皇冠》第6季喺上架首週亦都錄得880萬次嘅觀看次數，躋身電視劇排行榜嘅第2名。不過據知 Sweet Home 第2季上架首週只係排名第4，唔知道大家11月又睇咗幾多部劇集或者係電影呢？今集時間又差唔多啦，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話，記得 like 條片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仲要撳埋個鐘仔添。如果你中意嘅話，記得分享俾你啲 friend 睇啊，仲要留多啲言添啊！唔講咁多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